冇表現過出嚟嘅話咧，冇人會揾你嘅。佢一定係睇咗其他，我相信阿添哥一定係睇咗其他嘅嘢。你好簡單一樣嘢，天林叔唔係隨便俾你去做一樣嘢嘅人嚟嘅。由貼錯門神第一集到第13集做咗大反派，呢個就係已經係一個好緊要嘅嘢嚟嘅，一定會留心你嘅，因為其實所有嘅老細、所有嘅監製、所有嘅導演，佢都係希望揾緊新嘅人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希望用廉價嘅勞工去請到人。呢個係每一個老細、每一個導演、每一個人去希望嘅嘢嚟㗎。咁而你做得有唔同嘅嘢，更加帶嚟咗一啲新鮮嘅口味嘅話，佢點解唔用你？但係如果你自己控制你自己，你自己話我唔做嗰樣，唔做嗰樣，咁你咪冇機會咯。樣樣嘢都係機會啫嘛。好似而家互聯網咁厲害、咁緊要。你其實都可以拍啲嘢自己走上去放上網㗎，你或者撞到有人睇咧，你又或者你擺啲心思落去，真係做到咧，咁於是乎咪有人去賞識你咯，有人去賞識你，佢就會叫你做第二樣嘢㗎啦嘛。第二樣嘢你又掌握得到喎，呢個就係實力啦嘛。你又掌握得到，咁樣你咪可以飛黃騰達咯。同樣阿燦亦都係咁樣嘅啫嘛。你一個好普通嘅香港人嚟嘅啫，好普通嘅係我哋嗰個年代一個窮家小子，係個咁樣嘅嘢，係冇讀書，係唔係冇讀書啊？係有讀書，但係讀得唔好。呢個周街都係啦，嗰陣係咪啊？咁然之後你冇職業冇嘢，你根本唔知做咩㗎啊！如果唔係入演藝呢行，根本唔知做咩嘅喎。可能去你嗰度收緊數都未定嘅喎，係定嘅喎，係整個人生嘅改變係點樣你去改變啫嘛？而家就係話同大家嘅經驗分享啫嘛，經驗分享就係話原來咁樣係可以改變到你一生，原來咁樣你先至唔係話得個埋怨，做人唔好怨，你喺度怨下又一日，怨下又一日死㗎啦。點解唔去做啲嘢出嚟咧？你做一日做一日幾快活咧？做完之後，哇！我做咗咁多嘢㗎，再打翻開埋年結嗰陣一睇，今年做咗咁多嘢，好嘢咁樣。出年就哎呀，好嘢咁樣，咁你又幾開心咧？同你每一年都仲喺度，哎呀唔做啦，哎呀死啊！你打開個埋年結嗰陣，哎呀死咗咁多次啦，咁樣係爭得幾遠咧？係好大嘅分別嚟。做人其實係開心。來去匆匆幾十年，當你幾十年裏邊嘅時間咧，你能夠，你如果閉翳又係幾十年，開心又係幾十年，咁你選擇閉翳抑或選擇開心咧？